然之後咧，跟住去開房之後，我同我個男朋友男女之間喺入邊喺度做一啲搞嘢啊嘛，係嘛，做一啲事。跟住我男朋友去沖涼嗰時，我都去沖涼噶咯，沖涼咯。跟住入去嘅咯，後尾我就睇到好似有迷迷糊糊有個人入嚟咁，跟住又飲醉啊嘛嗰時。跟住有個人好似開門入嚟咁樣，後尾我冇出聲，後尾跟住我唔知係唔係好似遊戲咁樣，本身嗰陣時嘅情景係咁樣。後尾我男朋友沖咗涼出嚟啦，沖咗嚟出嚟唔到嗰時，同我男朋友喺度。後尾我一見到喺度搞嘢嗰時，我就見到有個人企喺度，係我啱先應該係我啱先飲酒嘅嗰個客戶嚟嘅。你有冇人聽得明佢講乜鬼啊？因為咧，我啱先咧隻耳仔咧有啲問題啊。你啱先講係講乜鬼啊？佢哋幫我打出嚟得唔得啊？嗰啲閪佬有冇人聽得明啊？我同個男朋友喺度飲咗醉啊嘛，佢開咗房，開房之後，後尾同個客戶就入嚟噶咯。後尾我同我個男朋友講喺度搞嘢嗰時，我同我男朋友講，我話我好嬲啊，話叫佢出去。我男朋友佢話我知道啦，你係約咗你個男朋友去570搞3搞4。係嘅，你搞下咧，然之後咧，你有個客戶走咗入嚟探你兩個係咪？係啊。佢係點樣走入嚟探你兩個嘅咧？行落嚟咯，我都唔知佢點樣行落嚟嘅，都係個客戶嚟嘅，應該。佢係行咗入嚟嘅，咁啊姐姐你應該搞清楚啦。行入嚟嘅，如果唔係佢放你入嚟嘅咧，你唔係你放佢入嚟咧，就係你個男朋友放佢入嚟噶啦。係我男朋友放佢入嚟嘅。咁放咗入嚟，你係唔知你哋搞嘢嘅時候咧，就睇到佢係咪？係啊，我叫我男朋友話嗌佢出去咯，因為係個客戶嚟嘅。我男朋友佢話信佢意嘅咯，因為佢提前同我男朋友溝通過呢啲事嘅咯，因為我男朋友想簽呢個單啊嘛。後尾佢話我男朋友由得佢啦，佢話俾佢滿足佢一陣間就算啦，佢唔會對我點樣嘅。我男朋友係咁樣講。後尾我知佢唔會對我點樣，後尾我男朋友我真係又嬲又叫，我真係好激動又嬲到時。又嬲又驚，我話叫佢出去，為咗我男朋友呢單生意嘅話，我話我男朋友喺度翳咗我好耐嘅咯。佢話為咗呢單生意叫我忍下，其實佢又冇對我點樣，滿足佢一陣間就算嘅。即係佢想睇你兩個搞嘢係咪？係啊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語無倫次有冇聽得明佢講嘢啊？即係佢放咗入嚟，佢係想睇住你搞嘢。係。然之後咧就叫你兩公婆咧就俾佢搞嘢，睇佢搞嘢係咪？係啊，佢又中意咁樣睇嘅。明白。後尾我男朋友佢話要俾佢睇嘅咯，因為我男朋友之前應該係同佢有傾過呢啲事嘅咯，因為係簽咗個單嚟嘅。聽得明啊，妹妹。好嘅。咁然之後點啊？跟住接落嚟仲奇怪喎，我仲要我用口嚟幫個客戶係咁樣做先得喎。我男朋友叫我係咁樣幫佢，話呢啲好啦，呢個一筆帶過啦吓，用某口就得啦吓，你講。用某口嚟夾，有冇夾親佢？有。有。有你都發威嘅。我男朋友佢話要俾10萬蚊我真係好缺錢。即係點？本身依家佢話佢話簽咗呢單單落嚟之後俾10萬蚊我男朋友係咁樣應承我嘅。咁然之後咧，你就幫佢夾，攞隻個嘴嚟夾。係啊。咁你而家有咩問題啊？咁你自己自願嘅喎，而家。我依家就係身體又唔舒服咯，本身又有咗我男朋友嘅咯，後尾個單簽咗落嚟啦。個單簽咗落嚟，你唔舒服，你有乜嘢唔舒服啊？後尾個單簽咗落嚟之後，有一次我又去
突然間個身體唔舒服，下邊嗰度又我去檢查得啦，嗰3隻疱疹同埋尖銳濕疣嘅下邊嗰度唔舒服去檢查啦，檢查嗰時又話我有咗咯。我都唔知點講你啊，姐姐。如果咁樣嘅話，呢個嘢咧好鳩麻煩嘅，姐姐，你知唔知啊？所以我依家唔知點算咯。我男朋友依家我發信息俾我男朋友，佢本身佢都係有老婆嘅。咁點啊？你發俾佢想點樣啊？咁你又得咗呢啲咁樣嘅嘢？啊，永恆的心，你係咪聽唔明人哋講嘢嘅啫？我知我得呢啲嘢，我想要佢下一次點樣解決，要唔要俾多啲錢我？問題佢依家都唔睬我，敷衍了事咁樣。點唔睬你咧？你唔係一齊做嘢嘅咩？同佢？佢老婆有一次，佢老婆又發信息過，佢老婆都知道我男朋友同我發有信息呢啲事嘅咯。咁佢老婆知唔知咧？你有咗呢啲咁樣嘅病㗎？佢老婆知啦，依家。咁到底係邊個惹邊個嘅咧？因為佢男朋友佢老公係有噶啦，佢老公即係我男朋友啊嘛。佢老公有嘅，咁到底你覺得係佢老公係惹咗俾你嘅？係啊，佢老公係惹咗俾我嘅，都係我男朋友傳染俾我嘅。本身我同我個男朋友係咁樣搞埋一齊嘅話，後尾又有咗，我就同我男朋友傾啊嘛，我話發生咁樣嘅事啊，我男朋友就話叫我打咗個 BB 俾2萬蚊我。咁你制唔制啊？我唔制2萬蚊，我話太少啦。之前應承我嘅10萬蚊仲未俾得到，仲未俾我。後尾有咗之後有咗2萬蚊俾我，我話我唔制。後尾我唔制之後，後尾佢哋老婆知啊嘛，佢老婆知咧又過嚟打我。咁你真係慘啊，姐姐。所以話我依家都唔知點算咯，我都唔知點講出嚟先好咯，我都唔敢同啲人講。加上佢老婆依家又到處唱黑我。咁佢冇唱黑你講嘅事實嘅，姐姐，你知唔知啊？佢講嘅係事實啊。佢問題係話我傳染俾佢老公嘅，其實係佢老公傳染俾我嘅。依家加上我依家我老公又有呢啲病咯。你老公都得埋呢啲病啊？係啊，所以話就係佢男朋友傳染俾我噶啦，之前我老公都冇嘅，後尾我老公又過嚟，依家我同我老公叫我走咗啦，淨身出戶啦，依家叫我。